好高興又同大家見面啦！今日我會教大家煮一啲用雞做主題嘅菜式。咦，大家都好中意食雞咁噃。好，首先係燒雞，材料雞，做法攞隻雞去燒幾燒佢，就咁一隻雞就完成啦。炸雞，材料係雞，攞隻雞炸幾炸佢，呢一味炸雞就完成啦。分雞，雞，攞隻雞去分幾分佢，係咪好容易呢？跟住呢兩味要花多啲功夫啦。白切雞，攞隻雞出嚟。切幾切佢。手撕雞，攞隻雞出嚟，撕幾撕佢，搞掂。其實烹飪唔單止係藝術，仲係一門哲學。有時一道菜可以引起我哋對宇宙生命嘅思考。就好似呢一味滷水雞，到底有滷水雞先，定係有滷水蛋先呢？經過我多年思考，答案係要有滷水汁先嘅。多謝各位。大玉羅漢齋得咗，得啦，平啲俾我啦，都收檔啦，平啲賣埋佢啊！好味嗎？有冇搞錯？麥兜我和我媽媽。咁其實烹飪藝術呢家嘢，享受個過程，有時仲緊要過個結果噶噃。就好似聖誕節隻火雞咁啊，氣氛就一流啦。不過食落就又粗又鞋，假牙都俾佢扯甩幾副啊！所以每年聖誕節我都會將屋企個電視機改裝成焗爐。當然最緊要有埋隻火雞啦！小朋友食聖誕大餐啦！好嘢！咦，媽媽，乜火雞仲未燒好啊？就得啦，食住其他嘢先啦。咁小朋友食得幾食，又同佢唱下聖誕歌啊，搞震咁，搞得嚟都夠鐘瞓啦。好，食完返房瞓。咦，媽媽，隻火雞呢？咩火雞啊？咪俾你食晒咯，好唔好食啊？好好食啊，隻火雞。好食就俾心機讀書，出年再燒個俾你食。好嘢！多謝各位。